各位教授同埋各位同學同埋各位來賓嚇，咁咧就其實我咧就係一個研究者嚟嘅，就都未有攞青質成為家，都係一個即係比較喜歡呢樣嘢嘅嘢。咁我就都叫做喺歲數方面咧，都研究咗有半個世紀啊，有50年咁滯。咁啊，所以咧就幾乎咁多門術數咧，我都玩過下，即係咁樣啊。但係講精通咧就講唔到，即係不過咧就我今日可以將少少嘅心得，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啊。咁咧就喺近呢一年幾嚟咧，我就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好多人將個易經咧同個管理學啊拉埋一齊。咁啊，我亦都見到有幾個啲所謂易經專家咧，就去講即係易經同埋管理學嘅關係咁啊。咁其實咧呢個咧亦都可以講話呢嚟做一個借鑑，都係可以嘅，啊都啱嘅。因為周易咧由伏羲畫八卦咧，到而家咧到4000幾年歷史啦。而歷朝歷代咧，就研究周易嘅人咧就非常之多嘅，起碼有幾千家咁滯啊。咁啊，周易咧亦都叫做群經之首啊。到咗今日咧，我認為咧，即係周易咧可以講話係即係呢本書學嘅人讀嘅人咧，就嗰個範圍係其他所有嘅書係最廣嘅。因為無論喺廟度同人占卦、占文王卦，或者喺掛牌同人哋算命嗰啲咁咧，以至到大學嘅教授、專家，好多都有讀易經嘅。所以咧，我哋認為咧，即係好少有一本書能夠包含到咁多個階層嘅人都去讀嘅。嗱，呢本書可以講話都喺中國嚟講都算一本係奇書嚟㗎啦嚇。有好多人以為咧，周易只係不過一本卜筮之書，即係占卦用嘅啫嚇。其實咧就如果淨係話周易愛嚟占卦用嘅咧，就唔會咁多學者去研究㗎啊。因為學者嘅研究咧，嗰啲教授去研究呢本書咧，主要就係研究佢爻辭嘅內容，佢嘅哲理啊，喺研究哲理方面嘅多啊，就係呢嚟占卦嘅咧就係少啊。咁因為佢易經咧就係周文王寫個384爻咧，嗰個爻辭裏頭咧，如果你單憑個爻辭去解釋咧，就應該係比較上唔係咁容易，即係可以即係對一件事問事嘅解釋得咁清楚。所以後來又先有所謂文王卦，即係而家一般所謂嘅火珠林。咁啊，佢火珠林佢就係佢就唔理爻辭嘅，佢係完全唔理嗰個384爻所講嘅爻辭，佢係唔講嘅。佢又將6個爻咧就分咗佢係父母兄弟子官鬼妻財咁樣嚟，同埋加埋六獸咁嚟定嘅。咁但係文王卦咧，我都有即係舊時都有接觸過啊。不過我咧就始終個興趣咧就唔係喺呢一方面度啊，所以咧文王卦同埋周易嘅爻辭咧，我叫做略為懂啲咁樣。喺周易裏頭咧，同管理學嘅關係咧，我認為最主要就係周易所講嘅咧，就係講天時、地利、人和呢3樣嘢啊。天時咧其實即係等於時機啊，即係一個人咧捉唔捉到個時機，呢個係好重要嘅啊。時機嚟嘅時候，你能夠及時捉住佢啊。時機未嚟嘅時候，你又去等個時機嚟啊。地利咧，即係你自己個位置坐喺邊度，或者個地方適唔適合你做咩生意，呢個地利。人和咧就梗係人際關係啦，呢個比較容易解釋啦嚇。就係所以你唔理你係做乜嘢事都好，呢個天時地利人和咧，似乎都係走唔甩嘅啊。咁但係咧就喺術數方面咧，
就除咗天時地利人和之外咧，我哋仲所謂加一個神助。呢個神助咧，其實我哋唔係迷信話咩神啊咩之類，唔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冇宗教信仰嘅。呢個神助咧，其實即係等於一種大自然嘅潛在嘅力量喺度。呢個大自然嘅潛在力量咧，就足以影響你一個人嘅思想啊，各樣嘢。有人認為呢個係地球嘅物理學。而家我最簡單講咧，講一個即係話要等個時機，即係天時嗰個咧，就乾宮卦咧，就係大家學易經咧，就一定有㗎啦，因為佢第一卦嚟㗎，其實係易經嘅第一卦就乾宮卦。佢初爻就潛龍勿用，即係話俾你聽，你未得勢嘅時候咧，就唔好亂咁嚟啦。呢個其實呢個潛龍勿用成個卦嚟講咧，以前皇帝係當龍嚟睇嘅。所以佢潛龍勿用，所以佢做咗皇帝之後，即係太子做皇帝之後，佢以前住間屋就叫潛仔。佢第二爻咧就見龍在田。再到上第三爻咧，其實就係最危險嘅一爻，因為咧凡係由第二把交椅上第一把交椅嘅時候咧，通常係一般係最危險嘅時間嚟嘅。咁所以嗰陣時咧，佢第三爻就君子終日乾乾，直剔曰厲無咎。即係朝頭早做嘅嘢，就夜晚黑我哋要反省一下，睇下有冇做錯。咁然後先四爻就或若在淵，五爻咧就飛龍在天啦。咁就不如正式做登天子之位。咁所以皇帝嗰時叫九五之尊，就九五爻嚟。再到九五爻咧，就其實喺易經度咁多個卦裏頭咧，上九爻即係最上嗰爻咧，差唔多都唔係好嘅。即係好少喺上九爻係好嘅。大家不妨睇睇易經裏頭嘅卦，佢因為上九爻咧就去到最高位，亢龍有悔。有好多卦咧，譬如水澤節啊、澤水困啊咁之類嗰啲卦咧，都係喺上六爻都係唔好嘅。即係話佢喺易經嘅意思就話，人咧就要知道進退，喺咩時候進咩時候退。上到最高位嘅時候就知進不知退咧，咁就係唔好嘅。能夠固守喺呢個九五個爻呢個至尊嘅位裏頭係最好嘅。所以佢上到第六爻嘅時候咧，佢就認為係即係脫離咗群眾啊或者咩之後，咁就所以叫做亢龍有悔呢個。咁同時咧，如果維持一個定嘅局面咧，咁佢就好講陰陽爻嘅。佢1、3、5係叫陽爻，2、4、6嘅陰爻。呢個我相信呢度大家都應該個個都應該都好明白㗎啦。如果陰陽爻各居其位，就係一個地水師卦，唔係火水既濟水火既濟卦，就即係陰陽爻都完全同晒嘅。咁但係呢啲卦咧就反而唔適宜動嘅，因為一動嘅時候咧個位啊變晒咧，就變咗反而唔係咁好。所以咧就呢個雖然話係既濟啊，但係就唔係適宜即係變動嘅，即係只宜守舊嘅啫。即係講到時機方面咧，有好多人認為消息靈通咧，就係對時機就係好重要㗎。即係其實咧，我就認為咧，所謂消息靈通咧，都有個變數㗎。譬如好似我以前喺我嘅書度寫過，譬如82至到84年之間，嗰時咧就有好多人已經知道咧，香港一定係回歸中國㗎啦。喺嗰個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將自己嘅資產平賣移民啊，咁諸如此類咁。佢呢個消息因為個消息靈通，佢知道實係會咁發生啦。於是乎佢就認為咧，就係香港唔會好㗎啦。咁呢個時機判斷咧，就可以講係錯咗嘅，判斷錯咗嘅。因為而家睇下咧，
當時我記得咧，就喺渣甸山呢頭嗰啲有啲樓咧，成3000尺嘅都係100萬到就買到。如果而家翻嚟睇睇咧，就真係爭咗幾十倍咁多咁遠啊！即係呢個時機判斷咧，就我覺得係錯嘅啊。咁有啲人以為咧，即係如果問一件嘢好唔好咧，就可以用文王卦嚟占。其實文王卦咧就同易經係完全唔同嘅，因為易經咧就係完全講爻辭嘅啫。但係呢個文王卦咧就係唔講爻辭嘅，就係完全係佢另外一種方法嚟嘅啊。但係咧由易經發展出嚟嘅術數咧，就係好多門嘅，包括有就係紫微斗數啦、風水啦、六壬啦、奇門遁甲啊，都係由易經嗰度轉過嚟嘅啊。所以我以為我自己咧，我自己嘅觀點或者可能錯都唔定，我就成日覺得呢個世界宇宙咧係分分鐘喺度變化，時刻跟蹤喺度變化。咁我哋如果能夠追得住呢個變化 ，catch 得到呢個時勢啊，如果你識得一兩門嘅術數咧，就係會有好大嘅幫助嘅啊。因為好似奇門遁甲咁，佢有講天時地利人和之外咧。佢仲有嗰個神助啊！其實呢個咧，呢個係好有用嘅。咁奇門遁甲嘅來源咧都好古噶，就話都話有幾千年歷史啊。相傳咧就係9天玄女教俾皇帝就滅之由嘅。不過呢個傳說咧個可信程度咧其實就唔高啊。如好似漢朝嘅張良啊，三國時候嘅諸葛亮啊。以至到羅伯溫啊嗰類嘅人咧，佢哋都係喺呢個奇門遁甲都係好精嘅啊！咁咧我咧就寫過一篇，就喺《蘋果日報》發表嘅前年，就叫做《從術數迷宮到奇門遁甲》啊！當時我寫完呢篇文章之後咧，就引起一個好大嘅反響，就江湖上就好多人話識奇門遁甲，咁啊佢哋發表嘅嘢咧，咁啊我睇嚟就覺得即係唔係幾啱我自己嘅睇法，因為奇門遁甲其實只係2種方法嚟起盤嘅啫，一個就叫拆補法，一個叫自潤法啊。但係佢哋嗰啲咧就係完全唔跟呢個啲方法嚟自己起盤嘅，所以我覺得咧就有啲唔係幾啱，但係咧。我而家因為年紀大咗，就同當年即係寫紫微斗數嗰時候唔同。嗰陣時候咧就肯同人拗啊。咁我而家就已經冇咗呢個同人拗嘅氣勢，所以我就人哋點講我就由得人哋點講就算數啦咁啊。飛星庫裏頭咧，即係如果講到風水玄空方面咧，飛星庫就有一句説話咧，佢話小人活利妄行就禍由己作。其實呢個咧都係㗎。如果你話樣樣都唔理，自己對於天時地利人和各樣嘢都唔理，自己咧話做就做，中意做就算咁樣。咁嗰個冇分清楚嘅時候咧，嗰個失敗嘅機會係好高嘅嚇。喺易經之後嚟咧，孔子所寫個繫辭咧。繫傳咧就係好值得讀嘅，因為一本非常之好嘅書，裏邊嘅哲理啊、傾通啊，一路到而家咧都係好適用嘅，係非常之好嘅啊。咁啊，孔子講過喺繫辭講過一句説話咧，佢話通變之謂是啊。咁啊，通變即係點咧？通變就同變通唔同，即係呢個佢呢個通即係等於明白。明白到嗰個變通，叫做通變之謂是嚇。咁佢就喺南懷瑾嘅先生嘅著作裏頭咧，佢就對呢篇嘢咧，佢又解釋得好詳細。佢話上等嘅人咧就係領導個社會去變嘅，啊中等嘅人咧就係捉住個機會嚟去變嘅。
下等嘅人咧，即係末等嘅人咧，就跟住人哋走嘅啫。人哋點走佢係點走㗎啦，咁啊！但係佢宇宙世界萬物咧都喺度變啊！喺將變未變之間嘅時候咧，就自緊要能夠識得點樣去把握個機會啊！呢、個孔子所呢個所謂通變之謂是啊！佢嗰個繫詞嗰度有一句説話，呢句説話咧，我今日喺呢度講咧，我就唔知我嘅解釋啱唔啱，因為無論南懷瑾先生嘅解釋，而至到辭海嘅解釋、辭源嘅解釋，我睇過無數嘅人嘅作品嘅解釋，我覺得佢哋嘅解釋都係帶咗有個牽強喺度。咁啊，我作我自己嘅解釋，就希望大家聽完之後，無論啱或者錯嚇，都大家一個意見啦，係嘛？咁佢呢句説話就係點咧？佢話參悟之變，錯綜其數，通其變，就遂成天下之民啊！啲咁樣，即係佢話阿南懷瑾先生同埋辭源啊、辭海啊，而至到嘅解釋咧，佢呢個參悟之變咧，佢個參嘅係當三。佢話第三爻同第五爻嘅變咧，就係錯綜其數，另外個數咧就係複雜晒㗎啦嚇。咁啊遂成天下之民，咁啊天下之間嘅道理咧，都喺晒呢個參悟之變。咁但係我咧就好唔同意呢句説話，呢句説話，我就認為呢個參悟之變咧，佢就應該唔係講即係純粹講易經嘅爻嘅變嘅，呢個應該係講洛書嘅，講洛書嘅變啊！嗱，而家我影俾大家睇下呢個，嗱呢個就係洛書嚟嘅嚇。洛書咧佢就係阿金庸小説最中意寫呢個㗎啦。啊，佢話左無論點樣加都係15啊，無論左下中橫加都係15。咁我就認為咧，佢個參悟之變咧就喺呢度嚟，因為佢4、9就係隔5，就應該黐埋一齊嘅；2、7又係隔5，就應該黐埋一齊嘅；1、6又係隔5，應該黐埋一齊嘅；3、8又係隔一個5，所以佢3、8又黐埋一齊。咁佢黐埋之後咧，就變咗咁啦，啊，即係2、7、3、8、1、6、4、9，啊，就成為佛家個萬字啊！如果連起嚟，啊。咁啊，佛家呢個萬字咧，其實就內藏有好多心意喺度。佢就話俾你聽，嗰個軌跡係點走啊？佢5、6、7、8、9、10，佢唔係話咁樣揼揼轉，或者咁樣揼揼轉，佢唔係。佢5啊飛到6，要咁飛嘅；6去到7就咁上嘅；7去到8就咁走嘅；8去到9就上到頂；9啊落翻落去1，1啊成日都去2嘅，2啊同3，3啊同4。啊，咁佢呢個軌跡咧，呢個軌跡咧，就學完空風水嘅人咧，就一定要識。啊，就如果你識咗呢個之後咧，就將來學奇門遁甲咧，亦都方便好多。啊，奇門遁甲亦都係靠佢呢個嚟飛嘅，所以我就認為咧，參悟之變就錯綜其數，啊，就遂成天下之民。我就認為呢句説話咧係應該係講呢度嘅，就唔係講一個卦嘅第三爻同第五爻變就遂成天下之民嘅。因為一個卦咧，其實你講變咧，任何一爻都可以變噶嘛。啊，有1爻可以變，2爻可以變，3爻可以變，4爻可以變，5爻變，6爻變，任何一爻你都可以變㗎。啊，即係譬如你話風水換咁啊，5爻變咁，變為山水夢咁啊，呢啲係5爻變啦，係嘛？咁佢已經係變咗第二個世界啦，都係錯綜其數啦。咁啊，點解佢一定要寫參悟之變咧？咁我呢個咧就可能我係由讀書起都係頑童啦嚇，所以咧就我好多嘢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儘管係南懷瑾，我係好崇拜呢個人。佢寫好多書，佢寫嘅佛經嘅書寫得非常之好，但係咧。我覺得佢寫風水書啊，佢寫易經寫嗰啲咧，到底咧我就因為我同你哋中文大學何文匯博士咧都係好朋友嚟嘅，我哋成日都傾偈嘅。
我哋呢班老傳媒咧，即係70、80歲嘅已退咗落嚟嘅老傳媒咧，每個月都有聚會一次，所以我同阿何文匯博士咧都好好傾嘅。但係我成日話佢哋咧，佢哋係純數學嚟嘅，佢唔係應用數學。即係我哋學嗰啲就係應用數學，佢哋學嗰啲就純數學，即係佢嗰啲係 pure maths 嚟。我哋學嗰啲咧就係 apply maths 嚟嘅，即係唔同嘅，即係就咁。仲有一樣嘢咧，喺易經裏頭嘅爻辭咧，佢就愛嚟判斷乜嘢咧？佢完全跟個爻辭去判斷，所以佢係貞吉啊、晦無啊、無妄啊呢啲咁，呢咁嘅字眼就係好多嘅。元亨利貞呢啲字眼係好多嘅，但係咧我哋個應用數學咧就完全唔用呢啲㗎。咁我哋咧就係、譬如呢個飛機本飛出嚟之後咧，咁邊樣嘢屬咩？邊樣嘢屬咩咧？我哋係有晒㗎。譬如你2係屬土，7係屬金，6係屬金，8係屬土，3係屬木，4係屬木，9係屬火咁。咁我哋就跟個金木水火土喺風水一樣。你一睇間屋，一個叻嘅風水睇間屋，你入到間屋咧，呢間屋財氣好唔好？夫妻和唔和？如果有疾病係有咩病？你係睇得好清楚嘅。佢就靠咩咧？佢就靠呢個金木水火土，同埋呢間屋住嘅人點樣咧咁。咁佢又有我哋有分嘅，所以金咧就主義嘅，木就主仁，火就主禮，土就主信，水就主智，智慧嘅智。而喺嗰個人身上咧，個理論咧就同而家嘅中醫係一樣嘅。因為我有幾個中醫咧，同我都好老友，佢就好中意同我傾偈嘅，好中意同我傾呢啲咁嘢嘅。佢哋咧中醫咧就係同我哋術數講嘅一樣。佢金咧就主肺，木咧就主肝，水咧就主腎，火就主心同埋眼，土咧就主脾，所以咧就我哋根據呢度咧就可以知道好多嘢。譬如好似易經講個雷天大壯卦大壯卦咧，易經裏頭嘅爻辭咧佢就係咩喪陽於翼上六就抵陽觸犯咁就不能退不能進咁呢啲咁嘢，無由利就奸則吉咁，佢係呢啲咁嘅爻辭嚟嘅。如果你憑呢個爻辭去睇呢個雷天大壯咧，你都幾難決定咧一樣嘢點。但係喺風水嚟講咧，呢個卦嘅解釋就唔同啦。因為佢雷天大壯，上邊就係木，下邊就金。我哋就話咧，木金相反就背義忘恩啊嘛。咁同時咧，因為木係主肝啊嘛，咁你金克住個木咧，我哋就話個人個肝一定有啲事如果佢金克住木，個木係震咧，震就為手啊嘛。咁呢個人就好容易手傷，手足會容易有事。即係其實風水就靠呢樣嘢嚟判斷嘅，就唔係靠個易經嘅爻辭去判斷嘅。所以喺個風水嘅判斷咧，佢係嗰個信息係好清楚嘅。好似譬如又講到澤水困澤水困呢度咧，困於澤泥啊嘛。呢個啲讀過易經嘅朋友都知幾乎冇一爻係好嘅，因為困厄真係由第一爻至到尾嗰爻都冇一爻係好咁滯，即係爻都係差嘅。但係風水又唔同喎，澤水困咧就上邊係金，澤係金啊嘛，下邊係水。咁咧喺風水咧就啱啱調翻轉頭，風水咧就金水多情，就貪花亂走。即係同時咧，亦都係因為金水兩相合你行七一門咧，即係金同水啦，即係澤水困啦，如果你行七一門嘅咧，你去到間屋企度，就算你又問佢呢個房邊個住㗎咁佢如果行七一門，佢話個女住㗎，呢個女仔一定係靚女嚟㗎。
一定係相當靚女啊，金水兩相鹹啊嘛，一定係呢個係真係可以講話走唔甩㗎。呢個風水嘅本事咧就喺呢度啊！如果你話你純粹揾個擲水棍嚟解釋咧，你又可以講話即係相差得好遠好遠啊！咁啊，其實呢個南懷瑾先生咧，佢都承認即係風水係一個地球嘅物理學。咁而事實上咧，而家我哋喺風水度做到咁多嘅嘢而應嘅咧，到底係地時嘅影響，因為到底係輻射嘅影響啊？大家都唔知啊，因為咧我記得咧，英國一個好出名嘅科學家 Stephen Hawking， 大家應該都聽過啊。咁佢就認為咧，輻射都係發明咗100年啫，100年多啲啊，即係舊時都唔知有啲咁嘢嘅。咁呢個世界上無聲無息啊，無形無態啊，大家完全捉摸唔到嘅嘢，而佢可以影響你個人嘅咧啊，嗰啲嘢咧，佢認為咧過幾百年咧就會陸陸續續會有得出嚟㗎啦，會陸陸出嚟，到時咧就可能即係解釋到點解要咁樣飛法嚇，點解要咁樣行法嚇？呢個咁樣走法，點解要咁樣走？而家我哋就只能夠咧，就根據古人教落嘅方法係咁做，我哋就跟翻咁做嚇。嗱又再講到個易經嘅雷地豫啊嚇，豫係娛樂啊嘛嚇，即係講玩啊嘛嚇。佢最後一個一爻上六咧，就好似係明喻啊嚇，即係玩到夜晚都仲喺度玩，但係雷地豫咧。就喺風水度咧，如果你係行雷地豫卦嘅咧，就都幾大劑下嘅喎嚇。因為點解咧？喺風水就話雷出地而相沖啊，定遭自谷啊，即係2、3咧時候咧，就一定有官非嘅，一定會犯官非嘅啊。同時咧，佢仲有一句説話咧，叫如意食田，即係豫卦嚟講咧，如果豫卦行門咧。個人一個腸胃就一定有事㗎，因為佢一個3一個2，3就為木，2就為土，2就係坤宮卦，坤宮卦即係福，即係土，木克住個土，所以咧住喺呢個2、3門嘅人咧，啊佢除咗有官非之外咧，佢腸胃都唔方好得去邊㗎，啊呢個都幾肯定㗎，所以喺風水喺實用方面咧。我覺得係幾得㗎啊！因為我自己搞咗咁多年咧，我覺得咧，的確係一個純數學同埋一個應用數學嘅分別。譬如天澤履啊，天澤履就係1617啊嘛，上面我係乾宮卦，下邊我係兌卦啊，就叫做天澤履。如果喺易經咧，就履虎尾啊，至人凶啊，呢啲咁嘢啦嚇。咁啊，如果喺風水嚟講行6、7咧，又係好大件事㗎，又係一定有官非㗎，啊，因為6、7咧喺風水嚟講叫做交劍，交劍就一定有官非㗎。嗱，我記得咧，我舊年咧我就好少接受人訪問嘅，因為我幾廿年嚟咧都係我中意自己即係研究，就好少出嚟接受訪問。舊年咧，我就接受咗光明頂嘅陶傑嘅訪問，啊，就講到咧問我香港前景點，我就話俾佢聽嗰時候話咧，我話3間大銀行啊，渣打、匯豐、中銀，3間銀行都係向北嘅，都係7運向北嘅。7運向北咧，而舊啲係即係講2000年、15年啊，就3入中宮，啊，就8到前，啊8到前。我如果個風水造詣唔深嘅咧，就認為8係財星，財星到門就實好辣㗎喎。但係我話唔係，我話就因為點咧？佢話呢個8係本來係山星嚟嘅，山星落水咧，我話實係損丁破財嘅。我話破財就固然一定㗎啦，損丁咧喺銀行方面嘅損丁咧，就唔一定話係死人冧屋嗰啲嚇，就係財源啊。咁結果咧就不幸而言中。咁我呢一年嚟咧，我就好靜心去睇佢銀行方面有咩改變啊，有乜嘢即係點樣去解拆啊咁樣嚇。
但係1年過後咧，我覺得佢哋第一可能唔係幾信呢樣嘢啦，第二都冇人真係懂得去拆啊！所以到而家今時今日，大家都知道啦，喺今年銀行業的確係唔係幾好啊！我嗰時我就話銀行為百業之母啊！我銀行唔好咧，就其他行業都唔多好得去邊噶。我仲記得係咁講嘅。但係中國咧有度咁，中國人咧自古以嚟啊，就學術數嘅人咧，學呢啲嘢嘅人咧，佢當佢學到之後，佢得到個真傳之後，佢就唔會隨便教人嘅。佢個手臂係好緊要嘅，個秘密佢，但係真係，你叫都叫唔開佢個口㗎。佢唔會咁樣隨便都教人嘅啊。所以咧就變咗咧，就江湖上咧好多咧就又想揾錢啦，或者嗰啲啦嚇，又想揾錢啦或者咩咁，於是咧就自己發明咗好多方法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就係一條脈絡嚟嘅啫，陣間就變咗無數咁多脈，無數咁多脈啊，真真假假就撈咗埋一齊啊。而有一句説話叫真傳就一句話，如果佢真係傳俾你咧，就一句話夠啦。假傳咧就萬卷書啊！嗱，講到地理方面咧，地運方面咧，如果你識睇一個地方嘅地運咧，其實係好着數㗎。我記得咧，大概係應該20幾年前，我有一個學生就跟我學風水嘅。咁啊，佢本來想喺尖東啊買層樓，買2個單位做寫字樓。當時我力勸佢冇買。咁我叫佢，我話你如果你要買咧，我就你啊買翻彌敦道啊、金馬倫道或者加連威老道之間，我話應該買嗰頭。咁佢問我點解啊？咁師傅，我就同佢講，我話尖東咧，成個尖東係乾順向嚟嘅，坐乾向順嘅。凡係屬乾順向咧，古時呢條線就唔係幾取嘅，因為個運短啊，個運短啊，佢7運一過到8運咧，佢就弱㗎啦。所以我話尖東咧，到2004年之後咧，佢就個地運就會一路落㗎啦。咁佢果然就俾我講中咗佢。咁2004年之後咧，本來2004年之前咧就好多夜總會啊、大酒樓啊乜嘢喺度啊，一到2004年冚唪唥執晒啊！我哋中國城啊、大富豪啊嗰啲冚唪唥全部散晒。咁而家嘅尖東咧，同7運嘅時尖東咧，大家係無可置辯，應該的確係尖東嘅地運係過咗㗎啊！咁而尖東嘅公司啊各樣嘅就希望盡量挽救翻個尖東嘅地運，就喺尖東度加多個地鐵嘅出口，希望人流多啲。但係人力始終都冇話挽救，地鐵個口係加咗啦，但係依然係唔夠舊時旺嘅。啊，所以我話地利同人和方面咧，就係比較容易決定一啲，喺決策方面比較容易啲地利人和。但係天時方面咧，就係比較真係關鍵啦。啊，即係頭先我正話講話82、83年間，港幣貶值到要同美金掛鈎啦，啊，房地產大跌啦嚇，咁啊謠言係四起啦，好多人賤賣啲房地產。我唔好講邊個，大家應該都知道，香港有啲好有名嘅人嚇，將自己本來好賺錢嘅嘢平價咪讓咗俾人嘅嚇，移民都可以第二度嘅。咁呢個決策就係錯咗㗎啦，當時就係嘛。咁咧，但係亦都有人咧就睇準咗呢個時機，就乘機撈平嘢啊，撈到平嘢咧，咁到而家咧就真係發達啦。啊！即係同嗰陣時嗰個價格咧，起碼相差幾十倍，起碼相差幾十倍咁多，唔係話1倍2倍啊！啊！咁呢個亦都係可以講話咧，呢個時機之難之把握咧，就因為有陣時咧，你係需要有啲冒險嘅精神。你睇下呢個險你自己冒唔冒得過？嗱，大家如果讀過易經嘅咧，就知道水山展呢個卦辭啦。水山展都去到後嗰卦咧，就話如果你有啲冒險嘅精神，而嗰粒冒險都過而前進嘅咧，
咁你又點啊？本來嗱水山子水就前面係坎公啦，坎就為險，大家都應該知㗎啦。艮就為止啊嘛，即係艮就為止，即係停喺度唔喐啊。咁水山展就即係你見到前邊有險而唔行，咁為之水山展咁但係佢去到最上咬嘅時候咧，嗰陣時就可以行啦，就即係會問句説話：你夠唔夠膽？睇唔睇得準個時機？所以天時地利人和三樣嘢咧，呢個天時係最難捉摸嘅一個，就係最難捉摸嘅一個。所以中國舊陣時咧，所以有國師級嘅人物咧，就係佢係會精通幾門嘢嘅，紫微斗數、風水、奇門遁甲，或者六壬都得，或者六壬都得咁我同大家講一講六壬同奇門遁甲咧，係中國兩門係好厲害嘅一門術數嚟嘅，即係相當厲害嘅。尤其是六壬數咧，佢係嗰個起盤嘅方法咧，佢係根據個月相。所謂個月相咧，月相就係跟個地球同太陽相對嘅位置喺邊度。而家呢個太陽咧就係我哋喺個地球嘅底部度。即係而家，所以咧我哋上邊係冬天，墨爾本同埋新西蘭嗰啲就係夏天。呢個太陽喺個底部。佢話每日呢個太陽同個地球，因為地球環繞太陽轉，每日就行一度，就360度咧就叫做行一個圈，就叫做一年啦咁啊。呢個係人定嘅一年，但係其實佢係行個圈嘅時間係365日點2小時幾所以佢就有誤差率喺度。而呢個誤差率咧，中國嘅曆法又真係好叻㗎佢有19年7閏，即係每4年有一閏佢，佢係將佢調整翻，將呢個誤差同佢調整翻。呢個曆法真係好叻㗎。呢個中國人個地運咧，每20年一轉咧，亦都有一個道理㗎。你哋19年之後咧，譬如你今日係1月18係嘛？農曆咧就係12月幾多啊？今日咁你19年之後咧，你就呢個農曆同呢個陰曆又走翻一齊㗎咯喎，農曆同陽曆又走翻一齊㗎咯喎，即係如果你做生日，你做開陰曆嘅今年係12月唔知今日應該係12月初9，今日12月初9冇錯啦。就西歷1月18，咁大家不妨查下19年之後咧，呢兩個日子又走翻埋一齊啦，又係呢個12月初9，就而西歷係1月18㗎啦至於奇門遁甲咧，就舊時俾人叫做帝王之學即係皇帝身邊嘅人咧，就即係你做得國師咧，就一定要識奇門遁甲，因為你喺皇帝身邊咧，好多時突然間發生一件咩事？你突然間發生一件事嘅時候咧，你唔可以用八字嚟算，唔可以用紫微斗數算，呢啲嘢通通都唔得㗎。你只能夠用奇門遁甲呢樣嘢聚焦嚟算，呢個即係等於一個顯微鏡咁。但係睇一件事嘅時候，你要聚焦去睇呢件事有咩事幹。所以奇門遁甲判事咧就係好準確嘅，因為你喺皇帝身邊咧，皇帝問你10樣嘢，你有9樣錯㗎啦，夾晒頭啦，唔使問㗎呢個佢六壬數即係能夠問一件事，即本事之詳細咧，就並非你喺易經度攞個爻辭或者攞個文王卦所能夠相比嘅。譬如你有件好大嘅投資你嚟問我，咁有時咧以我自己嚟講我就有時就用六壬，就有時用奇門，就是但有我一門。但係用六壬嘅好處就點咧？六壬因為佢頭先我講咗個由個月將，即係由個太陽嗰度嚟起貨嘅，起一個貨出嚟。佢起完貨出嚟咧，佢就有3傳就同埋4貨3傳同4貨。佢第一傳咧就叫初傳，就第2傳就叫中傳，第3傳叫末傳。咁嗰啲3傳就講咗好啲你聽佢初傳咧就叫發端門，發端門即係呢件事幹係點樣嚟嘅？即係個發端門，佢去到中間咧個門咧，中門咧叫移易門，即係中間會發生咩變化？你而家做呢家嘢去到中間嘅時候會發生咩變化？
到末傳咧就叫歸計門啦，即係嘅結果係點樣樣。所以佢就好詳細講到俾你聽，你由開始到中間到結尾點樣樣啊？譬如你就算一個男仔，佢嚟走嚟同你講啊，佢話阿師傅話我想結婚喎啊，我想宣算我同我女朋友夾唔夾咧咁啊嚇。咁其實呢個咧就或者奇門或者六壬咧都算得好準嘅。個女仔唔使嚟，你開咗課之後，你已經知道呢個女仔係靚定唔靚，係白定黑啊？皮膚係白或者黑，你都睇到晒㗎啦啊！同時呢個女仔係真中意你定假中意你咧？因為係貌合神離咧啊！咁啊都睇到晒。仲有一樣嘢仲神奇嘅咧，佢哋兩個人已經有咗關係未？你都睇到㗎咁所以佢係比其他嘅人本事㗎啊！喺最近呢度有一個我唔開名啊，因為呢啲地方我一定唔開名㗎。有一個朋友，我將佢講出嚟，你哋全部都識㗎，係香港嘅名人嚟㗎。佢個仔咧，佢話帶個仔嚟同我食飯。啊，食飯嘅時候，佢又問我，因為佢個仔識個女朋友，就問我即係點樣。我就起咗課之後，即時起咗課。我就話俾佢聽，我話第一，你個女朋友唔白淨㗎。佢話啱啊，呢個絕對啱啊嚇。咁我話中等身材。我話仲有一樣嘢咧，佢話我呢個女仔好想嫁俾你，但係咧個問題就咁，雙方家長都唔同意啊，雙方家長都唔同意。咁結果咧，呢件事真係準㗎喎。咁佢雙方家長真係唔同意嘅喎，因為雙方家長嘅政治立場係完全唔同嘅。兩個人嘅政治立場，兩家嘅政治立場係完全相反嘅啊！即係咁樣啊。咁所以咧就冇得拗呢樣嘢。而奇門遁甲咧就係根據24節氣嚟定嘅。佢就複雜好多啊！佢就總共有1082課啊，即係嗰個課數真係好多㗎啊！佢分有陽遁同陰遁，佢就分夏至同冬至啊！佢一到咗冬至同夏至咧，佢就決定咗嗰個係陰遁，即係頭先嗰個順飛定係逆飛嚇。佢所謂冬至一陽生就夏至一陰後，佢就靠呢兩個，而且咧佢呢個仲有一樣嘢，佢24節氣喺個24節氣度咧，佢又仲分上中下3元，咁啊上中下3元之後咧，佢5日就為一後，所以佢嘅變化係好大嘅。嗱呢度我又俾大家睇睇啊，呢個嚟啦，呢個就係啦嚇。嗱，而家咧我哋就應該係去到小寒之後啦。小寒之後係呢個啦嚇，應該小寒之後，過幾日就到大寒啦嚇。而家小寒就285嚇，285咧就即係2咧就係上元，8就中元，5就下元。咁佢呢一個咧就5日一後，就用甲嚟到定嘅。用甲幾日嚟定嘅，甲前面嗰5日就為之一後，己之後嗰5日就為之一後。佢係用6甲，即係甲子啊、甲戌啊、甲寅啊、甲辰啊，咁用6甲嚟起數嘅。咁但係佢起完數之後咧，嗰個甲就匿翻埋嘅喎，所以叫遁甲，佢唔係冇。不過起完出嚟，你睇成個盤咧，個盤係冇個甲字嘅。但係但係你起個盤咧，你係要由個甲嚟起嘅，所以嗰個甲就係個因，出咗嚟個就係果。個因你係永遠唔知嘅，你幾時做過有啲乜嘢？而家有個果出嚟，你係唔知個因係幾時做嘅啊！所以我成日都話咧，呢啲咁樣咧係同講易經每一爻點樣分析或者點樣咁啊，一般嘅易學家咧。我就始終喺我個人意見，或者係錯都唔定，我就成日覺得佢哋係純數學，而我哋呢啲咧係叫應用數學嚇，即係咁樣。
所以我而家認為咧，如果喺決策方面啊，識得下錄音同奇門咧，係會俾人着數啲嘅。或者有個好朋友識呢啲嘅，能夠幫到你，亦都着數好多嘅。不過咧，如果你嘅個人智慧係有個人嘅聰明亦都有一定嘅經驗對各方面嘅嘢你都要有一定好豐富嘅認識，咁你又唔需要學呢啲嘢，因為你自己嘅智慧都已經，你嘅智慧都可以，你嘅智慧都已經夠決定晒啲嘢啦，係嘛？呢啲只係我嚟幫助你決策嘅，所以呢啲就我就叫佢做古為今用嘅決策方法啦。多謝大家嚇。